大家晚上好啊！食完飯就冇幾耐啊，而家已經過咗午夜12點啦。呢度佢搞乜鬼啊？喂，揾宵夜食啦喂！其實呢，今晚呢，我係諗住食宵夜嘅。而家講講下已經流緊口水啦。咁我預備咗啲乜嘢宵夜俾自己呢？咁樣啊，其實呢，今晚呢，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一道菜。只有香港有得食嘅啫，過咗界河都冇得食。乜嘢嚟㗎？咁巴閉！嗱，而家咧，其實咧，我已經係沖洗完呢個魚嚟嘅就不見即係唔起眼嘅一種魚。咁係咩魚咧？就係梭羅魚梭羅魚咁咧，梭羅魚咧就只有係香港呢邊先有嘅啫。通常咧，大家搭船去過海喺碼頭如果去過避風塘咧，香港嘅避風塘都有一群嘅魚仔呢個係即係周圍游嘅。咁嗰啲就叫做梭羅魚啦。嗱，我俾個 close up 俾大家睇下。只有香港先有嘅，或者河北咧深圳河以北咧嗰啲避風塘都或者有，但係佢哋咧就好少攞嚟食嘅，亦都好少攞嚟賣嘅。大家咧喺街市成日咧都見到即係白飯魚就見得多啦，係嘛？白飯魚大少少嘅白飯魚都見過啦，但係梭羅魚咧就好難得見嘅，因為咧呢啲唔值錢嘅，我呢度賣咗半斤都係10蚊雞啫。咁可以整啲咩食呢？今晚呢，我又想打算同大家分享一個呢，就係椒鹽梭羅魚一講到椒鹽，大家可能已經知道係點整，睇下我點整咯喎。咁呢，其實咧呢個梭羅魚呢，就好細條嘅啫，呢啲咁樣已經算係大條噶啦。因為佢太細條啦，又唔起眼，又冇呢個白飯魚咁滑喎，咁所以呢，就好少有人攞嚟入讚嘅。但係其實呢，我可以同大家講呢，梭羅魚呢，都幾好味下㗎，即係如果你整得好嘅話。介紹下材料先啦。椒鹽梗係有呢個蒜蓉啦，少少嘅薑末啦我今日咧就用咗係2隻嘅指天椒啦 ，and then 我用嗰啲湖南椒。點解我用湖南椒咧？因為湖南椒咧佢好薄嘅如果用牛角椒嘅，我就覺得後個頭就配唔起即係唔登對配呢個梭羅魚梭羅魚咧，點解我話即係香港特有嘅咧？除咗係先頭大家即係我講嗰啲嘢之外咧，因為咧好多嘅水上人咧都互相用梭羅嚟稱呼嘅。譬如話我死鬼老豆咧，佢個花名佢乳名添就係叫做梭羅。全西貢咧一話梭羅，一嗌梭羅咧，就個個人都係話係佢噶啦。梭羅嘅意思咧，就通常係講緊嘅拉仔最細嗰個仔咁就叫做梭羅 ，OK 通常咧我哋就唔會照字面嗰個讀音嘅，通常係梭羅咁樣梭羅咁樣，就唔會話即係照個字面嗰個讀音嘅 ，OK 好啦。椒鹽一般如果一講咧，大家係講緊係椒鹽嘅話，一定係即係蒜蓉指天椒胡椒嗰類啦，係咪？今日咧我就係用呢個係湖南椒去代替。我貪佢青青綠綠好靚。除咗呢啲咁嘅材料啦，仲有葱粒啦，葱粒咧就切粗粒粗粒 ，OK。除咗呢啲之外咧，今日我呢個魚咧，我仲會加入花生落去炒嘅。花生可以用嚟炒魚嘅咩？大家睇下我點做咯喎。呢一道菜咧可以咁講，即係香港獨有嘅。亦都大
但係亦都因為隨住香港漁業嘅沒落啦，即係慢慢嘅退色啦，水上人、水面人咧就少咗好多啦。咁所以咧一啲好傳統嘅香港，即係香港有嘅菜式咧，就真係越嚟越少啦。咁我之前咧就唔同大家介紹過花生炒蛋係咪？不過就唔係用呢啲花生，係生花生炒成熟花生再炒蛋。咁今日咧我就同大家分享呢個我哋香港先有嘅一個傳統菜式。好，廢話講完。咁我哋點樣處理啊？咁首先咧，我哋就要係落啲鹽啦，跟住然之後咧，就落啲胡椒啦，胡椒粉或者係胡椒碎都得嘅。OK， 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就落少少酒落去啦。大家有冇發覺呢個好標準處理海鮮都係咁樣處理嘅？係啊。嗱，少少酒，咁咧呢個時候唔係攞嚟醃喎，攞嚟做咩咧？幫啲魚洗身 ，OK。咁咧洗咗佢之後咧，就會係令到呢個魚身咧就冇咁腥噶啦。咁啊，亦都一樣啦，大家都好記得我胡椒、鹽同酒有咩功效啊？就係可以辟除嗰啲二線菌啊嘛，亦即係辟除嗰啲腥臭味啊嘛。咁咧，而家剩翻低嘅咧就係嗰啲魚味啦。OK， 好嗱，略略洗過佢之後就攞去沖啦。嗱，呢個魚咧處理係好簡單嘅啫。嗱，咁啊，稍為沖咧就沖走嗰啲鹽啦，沖走嗰啲酒味啦。OK。嗱，咁啊，翻一翻佢啦咁啊，因為我費事喐部機啦，手濕咁咧就等佢嗰啲水走晒出嚟啦。聽唔聽到啲水聲啊？啷嗰啲水聲啊！好嗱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搞掂咯喎，洗完啲魚咯喎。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做乜嘢咧？我哋跟住落嚟咧，就正式去醃佢啦。咁咧，鹽啦，咁呢度半斤落少少得噶啦。求其一執仔攞手落去，咁咧可以勻勻啲啊。跟住然之後胡椒啦，哎呀，唔好意思。意外高空墮物跟住然之後呢，嗱，我哋就要落呢個係，算啦，咁高唔攞啦，攞呢個啦。我本來想攞一盒嘅，費事再 refill 啊嘛。生粉呢，就俾多少少啊。OK， 大概4茶匙到啦。好，跟住然之後，嗱，大家睇唔睇到？咁咪撈佢啦。嗱，呢啲梭羅仔咧，你唔好睇佢咁細條喎，其實咧佢啲刺都幾慘手嘅喎。不過咧，等陣間攞落去炸嘅時候咧，佢就炸到成條魚咧就酥脆㗎啦。OK。好，搞掂。好，跟住然之後開機。到落去油炸嘅時候，我再開機啊。OK。好啦，嗱，大家咁咧，我就先頭睇到大家睇到咧，我點樣介紹完啲材料同埋點樣處理啲魚啦。而家咧，我就用油開始燒緊咗隻鑊啦。咁我而家咧就攞隻濕少少嘅筷子落去試一試。有泡啦，得啦 ，OK。跟住然之後咧，收翻嗱呢個咧就係大火嚟嘅，跟住收翻佢咧中火到啦咁就唔好收細火喎。跟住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攞啲魚落去炸。大家估下我用嘅係咩油？炸魚咧，我話俾大家聽咧，係落呢個係
豬油嚟炸呢，哇，正到不得了啊！大家聽到都興奮誒！我因為啱啱呢新整咗一輪嘅豬油啊，上一輪嘅豬油已經用晒啦，食咗個幾月啦。嗱，咁咧一落去嘅時候呢，就唔好理佢，由得佢啊！跟住然之後喐下佢，嗱咁樣戳下佢咧，就可以知道咧嗰啲佢炸得夠唔夠噶啦，夠身嘅話，佢自己會浮起嘅，即係自己會脫嘅。咁而家咧嗰啲粉咧係黐住個底嘅，千祈唔好去搞佢啊！一搞佢咧，咁咧就會係繼續黐底噶啦。OK。嗱咁啊，而家開翻大個火啦。開翻大個火啦，繼續炸。咁啊唔使理佢嘅，等嗱喐下隻鑊咧，等嗰啲油平均啲啊。因為咧，通常呢啲魚炸嘅時候咧，即係唔可以係太過快去喐佢嘅，要等到佢炸到咁上下乾身咧，你去喐佢先好嘅，先得嘅。即係其實就等於係煎魚係同一個道理啊！嗱，咁啊繼續唔好理佢啦，繼續等佢炸啦。咁啊，睇下個邊邊先嗱，邊邊嗰啲通常咧就好快嚟嘅，由得佢啊，繼續炸。咁啊，有啲早落嗰啲邊嗰啲咧，就其實已經係夠身，即係可以慢慢起㗎啦。咁啊，唔心急得嘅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大家要留心啊！呢個咧就係我哋家廚同埋係專業廚房炸嘢嘅時候嘅最大嘅分別。突然間炸到咁上下咧，我會拎翻起佢，然之後做2次嘅過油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個油溫唔夠高啊！而家第一次落去炸嘅時候，最主要就係炸熟佢，同埋炸到佢有咁上下乾身嘅啫。咁但係個溫度咧就唔夠高嘅。OK。嗱，而家咧開始啦，即係有咁上下啦。嗱，大家睇唔睇到嗰啲魚啊開始喐得啦？嗱，唔好搞佢喎，因為點解表面嗰啲咧佢未炸透嘅，你一搞佢咧佢就會散嘅，成條魚啊！所以咧就要用陰力係咁燙下，咁樣去燙佢。嗱，邊邊未得嗰啲咧，我哋就繼續啊。咁呢邊咧未喐得嘅嗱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嗱，呢邊就喐得啦，呢邊就未喐得，即係呢一邊就未喐得，因為未夠火啊，所以咧我就將個雜質就移過嚟呢邊 ，OK？ 咁咧，我希望大家睇晒呢個成個過程之後咧，會明白到我哋家廚喺炸嘢嗰方面有咩局限，同埋有啲乜嘢嘅小技巧 ，OK？ 因為咧，我成日都講嘅，我哋唔可能學似職業廚房咁用咁多油嘅。嗱，我呢度嘅油有幾多咧？大概呢度5/4罐，我唔好多啊，因為多嘅我裝唔晒㗎 ，OK？ 嗱，而家我繼續去咁樣啷佢，用陰力去啷佢，咁啊越嚟越多魚咧，佢開始離鑊嘅時候咧，咁咧佢就會係自己會甩嘅，大家唔使擔心啊！你唯一驚住佢燶嘅話咧，你可以拎起隻鑊 ，OK？ 等佢降一降溫。嗱，咁我而家咧再啷勻佢啦。嗱，呢邊又喐得啦，而家剩翻呢度呢一得未喐嘅啫。咁我繼續，我將隻鑊就移過嚟呢邊，主要呢邊呢個位受火 ，OK？ 唔好以為炸魚毛就唔需要技巧啊！越係魚毛越要技巧，因為點解啊？佢未炸透嘅時候，你一喐佢咧，佢就會散，成條魚唔見咗噶啦，就剩翻肉還肉，骨還骨咁咯。咁我又好少咁樣全油炸嘢嘅，
咁啊，今日見到呢個梭羅魚啊，即係忍不住手啊，決定攞嚟今晚我送走。肥啲都唔怕啦，啊，照顧屋企人好辛苦噶嘛，係咪啊？即係慰勞下自己啊嘛。呢邊都得啦，而家仲爭少少，喂，離晒鑊啦，睇唔睇到啊？咁咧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反轉佢。嗱，呢個時候唔好拆散佢啊！佢炸到佢夠身咧，咁上下咧，佢自己會分開噶啦，啊！因為呢啲魚仔咧好矜貴㗎，身嬌肉貴㗎，你一用力佢就散㗎啦。嗱，而家咧我就繼續啦。嗱，有啲先頭係面嗰啲咧，我就反翻佢啦。OK。嗱，呢啲魚仔咧，你係要炸到佢條條都咁金脆嘅。咁我唔知道大家有冇食過嗰啲日本嗰啲魚仔乾咧，就係咁咯，整到佢咁金脆咯，所以大家中意食咯，辣辣地、甜甜地係嘛，鹹鹹地咁樣。哦，哇！啲油彈啊，彈到塊面一點。嗱，除咗先頭咧，啱啱開始嘅時候，我閂細咗火之外咧，我而家係全程炸嘢嘅時候咧，我係用緊大火嘅 ，OK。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，我就拎一拎起佢先啦，差唔多啦。咁但係而家咧都仲唔可以搞散佢嘅，咁我做乜嘢咧？我撈起佢先啊！出中到呢隻大西。嗱，我要好輕手啊！如果唔係咧，嗰啲魚會散嘅，即係我講緊魚身會散啊！咁我而家做乜嘢咧？我就係拎起咗呢個啲魚仔之後咧，我等嗰啲油咧再繼續燒升溫，做2次嘅炸。咁因為我哋家廚咧唔可能學似專業廚房咁用全油嘅，咁個油溫咧就唔會夠，即係唔夠高嘅，所以咧我哋就唯有係用呢個方法去補救啦，就係炸2次。OK， 炸到佢差唔多夠身啦，我哋就先拎起佢。哇！俾油彈到隻手呢度，跟住塊面中咗2嘢。嗱，呢個咧就通常咧，我同大家講咧。我哋家廚即係入廚啊！我成日都笑啊，未俾油彈過你算係入過廚房咩？啊！所以大家要有心理準備啊，做呢啲嘢。咁啊最好或者攞隻鑊蓋咁樣頂住佢啦。咁啊個畫面係幾滑稽下，但係我又覺得即係搞笑之餘，亦都係快樂嘅。OK 嗱，而家夠熱啦，我再擺翻落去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可以拆散啲魚仔啦。喂，差唔多啦，可以熄火啦，再炸就燶噶啦，因為嗰啲油溫比較高啊。嗱，咁技術爭少少啦，先頭落嗰陣時心急啦，變咗咧嗰啲魚咧就黐埋一二嚿啦 ，OK。嗱，第2次炸嘅時候，佢油溫高啲咧，咁咧就會炸得佢咧就會透啲、甘香啲嘅。嗱，咁啊，仲有啲魚仔係我拆唔甩嘅，都冇辦法噶啦，因為我先頭咧落鑊嗰陣時太心急啦。
嗱，有啲魚嘅焦香感出咗嚟啊！咁咧，我話俾你聽咧，話俾大家聽咧，攞豬油嚟炸魚咧，哇！尤其是呢啲咁嘅魚仔咧，吸晒。嗱，聽唔聽到？索索聲啊！而家即係嗰啲魚仔咧，就真係變成魚乾啦，所以咧就即係已經係有聲嘅，好似咧嗰啲即係有少少似咧呢啲塑膠咧，呢啲塑膠碎係咁喺度，即係你整佢嘅時候有啲沙沙聲、沙沙聲咁樣啦嚇，咁啊即係夠晒身㗎啦。因為咧，我哋用半油咧就好難話，好似職業廚房咁咧，佢浮起身。嗱，呢啲浮起身咧就即係得㗎啦。通常我哋炸嘢熟唔熟，或者夠唔夠新啊？所謂嘅夠新啊，即係夠啱啱好嘅程度啊。咁就要靠係睇咩嘢？就睇下嗰啲炸物咧會唔會識浮面，識浮面就得啦。咁但係先頭嗰啲點解唔會浮面咧？個原因就係因為佢黐埋一嚿。OK， 好嗱。咁啊，而家我稍為熄咗火先啦，等佢降一降溫，我收好啲油，然之後起鑊炒嗰陣時咧，就再同大家分享下。好啦，嗱，大家咁啊，魚啊炸完啦，而家咧就燒緊鑊，咁啊起鑊去炒啦嚇。咁咧已經燒到見煙啦，咁啊落少少油啦，大概1茶匙到啊，少少得噶啦。跟住再燒一燒啦，啊！等佢見一見煙啊！好，得啦，跟住然之後薑蒜落去爆鑊先啦。好，跟住然之後略略炒一炒佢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要落少少酒啊！好啦，咁呢個時候落完酒咧，我哋就將嗰啲魚咧就落去兜翻勻佢，跟住然之後咧就落花生。哇！呢個我嚟送酒啊，簡直係正啊！我而家未食咋，我就已經係流緊口水啦！唉，炒緊一路炒，你話衰唔衰啊？做個廚師啊，貪食到咁嘅樣嘅。好嗱，呢個時候咧，我就去調味啦。咁本身啲魚仔都已經有味㗎啦，所以咧求其落少少鹽啦，啊，少少糖啦。跟住然之後，再少少雞粉啦 ，OK， 咁就搞掂啦，大功告成啦！哇，一路炒就一路流口水，唉，真係冇計啊！好，呢個時候將啲葱撥落去啦，咁啊剩翻少少我嚟點住啦嚇，唔係。炒出個葱香，哎，搞掂！嗱，一個好正嘅宵夜小菜啊，送酒嘅神物，呢個係我叫佢做咩好呢？叫佢做係椒鹽花生炒梭羅仔，只有香港先有嘅特色菜啊！真係過咗河都冇得食啊！外地係一定冇得食嘅。咁咧呢個就以前咧，即係仲係有漁船嗰個年代啊，即係好多以漁業為生嗰個年代咧，好多水上人咧就食呢啲啦。哇，送酒一流啊，大佬，送飯都好好㗎，嚇，脆卜卜又鹹嘅。OK，嗱，而家咧大家睇下顏色靚唔靚啊？啊，等我整埋之後做個總結啦。嗱，梭羅魚咧就喺街市咧間唔中都有得賣嘅，咁咧大家可以咧得閒去留意下，就可以用我呢個咁嘅整法。其實梭羅魚咧就冇咩嘢食法嘅啫，通常都係酥炸咁啊。嗱，
呢個呢，我叫佢做椒鹽花生就炒梭羅仔啊。咁就基本上呢，最緊要注意嘅一樣嘢呢，就係開始處理嗰啲魚嘅時候，唔好俾佢腥。OK， 咁唔好俾佢腥，有咩方法啦？就係酒、鹽、胡椒洗一洗佢先。咁呢可以辟味嚇，可以呢殺走嗰啲二線菌，就等佢嗰啲冇嗰啲腥臭味。而家食落去呢，我同大家講呢，嗱我攞條嚟，第一口咬落去豬油味，跟住食落去鹹鹹地、辣辣地，再食落去食到最入嗰部分就有魚味啦。呢個椒鹽花生炒呢個梭羅仔就有呢個咁嘅特色嘅。OK， 咁大家話喂，我唔食辣㗎喎，你可唔可以每一次都唔整辣嘅得唔得？得。嗱，我同大家講，先頭我咪炸咗嘅，炸完之後其實大家揼啲淮鹽落去就食得㗎啦，嗰啲係原味。OK， 而家呢個呢，就係送酒嘅神器送飯嘅神器，輕輕辣嘅啫。OK。咁啊配料啊好簡單嘅，有炒過嘅花生啦。嗱，炒過嘅花生咧，去街市糧油鋪啊、豆腐鋪一定有得賣嘅。跟然之後選咧就揀咧就係嗰啲湖南椒就長，即係咁睇唔到啊，即係長條形嗰啲啊就唔係嗰啲牛角椒咁嘅。咁咧你又買一紮用3條嘅啫，3條就夠噶啦。跟住然之後。如果你嫌佢唔夠辣咧，就再加指天椒，就好似我咁。如果驚住辣嗰頭咧，就淨係嗰啲湖南椒就得噶啦，買3條。咁3條佢唔會賣俾你，你買一紮啦，實有用嘅。OK， 咁咧就配埋佢。咁啊先係炸嗱，大家睇到咧，我先頭炸咧，我就好突顯到家廚炸嘢嗰種技巧同埋嗰種困局、嗰種局限。因為我哋通常就好少會全油炸㗎。嗱，我而家咧。倒翻啲油落去咧，呢個油壺大概係4/3度嘅啫，即係有少少油蒸發咗噶啦已經。咁咧，我哋唔可能用全油炸嘅，一嚟浪費啦，二嚟咧太多油其實都冇意思㗎，係咪？因為你都係炸唔起啊。所以咧喺咁嘅情況之下，大家見到我先頭咧炸係翻炸，有一次回爐一次嘅，翻炸一次嘅。OK， 得唔得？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家廚炸嘢嘅技巧嚟嘅，通常都會用噶啦。譬如炸咕嚕肉啊、炸生排骨啊，都係咁炸嘅。你想佢脆，有咩方法啊？用2次回爐嘅方法。通常第一次咧，因為油溫唔夠高啊，我哋嘅容量唔夠大啊，變咗佢降嗰個溫咧，降溫降得太犀利咧，佢炸唔起啊。所以通常咧，第一次要炸好耐，但係咧嗰一次咧就其實就吸好多油嘅。第二次咧回爐咧，佢有2個作用。第一個作用咧就係令到佢更加高溫炸得起。第二個咧，因為佢高溫嘅情況之下，就逼咗先頭唔夠油溫嘅情況之下咧，嗰啲魚身吸咗嘅油。咁即係話你第二次回爐，其實係等啲魚咧就冇咁油膩嘅，清爽好多嘅。OK， 嗱呢個就係家廚嘅技巧嚟嘅。就同呢個係職業嗰個技巧係唔一樣嘅 ，OK 得唔得？嗱，大家要記住咯喎，咁啊主要就係呢樣嘢啫。至於炒，大家都好簡單啦，嗱調味好簡單啦，鹽糖啫嘛，乜嘢都冇啦。我連雞粉都唔攞啊呢次啦，係咪啊？夠味啦嘛 ，OK。咁咧呢一個咧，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兩老表2個男人揸住罐啤酒就可以傾一晚噶啦，大家試下。同埋呢個咧，就算係你唔係飲酒嘅，你當小食咧都好好食嘅。咁我都同大家講，你當係即係你唔做呢個椒鹽嘅話咧，椒鹽炒嘅話咧，你可以係點啊？炸完佢之後，揼啲淮鹽落去就食得噶啦，當口垃圾食啦，好好食噶。再加上我係用嘅豬油嚟噶嘛，豬油炸啊嘛，所以更加香口。OK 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看啦。嗱呢個。記住啦，呢個係香港先有嘅特色菜，叫做咩啊？椒鹽花生炒梭羅魚。你過咗河都冇得食嘅 ，OK？ 你去到第度就更加冇得食嘅 ，OK？如果你要懷念香港嘅，記得翻嚟香港整呢個餸啊！好多謝大家，拜拜。流緊口水啊，快啲飲酒。我係好奇怪，今晚咧，我係攞呢碟餸咧嚟送咩咧？送韓國燒酒，正好，拜拜。